今日有請到呢個郭海玲同埋曾寶珠兩個女拳手嚟訪問嘅。好啦，咁你哋有咩感想？啱啱打完一場賽啦，你哋同一隊 team 嘅喎，咁大家互打喎，咁會唔會流力啊嗰啲咁樣咧？咁啊冇流力嘅，好似練習咁。盡量咯，即係盡量都打得好啲，即係俾你哋睇，即係表現下俾你哋睇。我哋平時喺館點樣練習咯？咁平時大家對打練習嘅時候咧，都冇流力嘅咩？即係大家會唔會即係唔好意思咧打親對方咁樣？我哋一練習都唔會流力嘅，係啊。好非常之專業啊嚇！咁你哋今日有咩感想咧？今日兩個我見到你攞雙冠軍喎。有冇獎金啊？今次嘅雙冠梗係冇啦，當一個表演賽係啊，希望推動下多啲女仔參加下咯。好啊！咁你有咩説話同大家講咧？對於係出面都想做女拳手嘅朋友，其實都唔係好難，可以試下咯。都唔係好難。咁我可唔可以試㗎？得啊，冇問題。真係但係我唔想同你哋打，我好驚俾你打。唔係好難嘅意思係一個星期要練幾多日啊？一日練一個禮拜1至6咯，一日練4個鐘頭左右咯。一個禮拜1至6，即係星期1、2、3、4、5、6都要練。係啊，星期日就放假。係啊，星期日。一個禮拜練6日，每次4個鐘係咪？服藥咁樣。咁又唔係。好勁啊！佢哋好，繼續加油啊！嚟緊你哋係咪更加多比賽嘅？嚟緊我4月。有咩比賽啊4月會打 I1 4人淘汰賽。4月係啦。好啊，你咧？咁我嚟緊2月6號就會過蘇梅打比賽。蘇梅打比賽，哇！已經跨越香港。我想問咧，頭先嗰4人淘汰賽啊，係啊。係點樣打㗎？即係個規例係？會抽籤，咁首先可能抽中我同佢打咗個初賽，咁贏咗嗰個就會同另一邊贏咗嗰個再打一個決賽咯，可能即係抽咗4個人先，跟住抽。即晚會打2場咯，希望都可以。一次過一日打2場。好，咁啊頭先高手先可以一日打2。咁啊喺我身邊咧就。咁覺得過程當中辛唔辛苦咧？體能好重要咯，要練多啲體能咯。打又打過啲表演過。係咯，都係體能最重要，因為去到比賽場地嘅時候，你自己會緊張，就會就要加強翻體能訓練。我都覺得體能好緊要，我真係有佢哋一半就好啦。